Hello，你唔知啊？好，咁大家見到係啦，其實就係講呢個 iCarly Star 嘅短片，但點解會有 iCarly 啲嘢喺度？因為咧，其實咧真係以作為背景嚟講，iCarly Star 暫時出啲嘢太少，未做到背景。係啦，咁大家記住係啦，我個 blog 同埋 Facebook 專頁係啦，咁係啦，大家發現我個 blog 最近好似冇更新咁，就係因為我 blog 一定要喺電腦搞，咁變咗我有好多嘢咧會喺 Facebook 嗰邊直接出咗，但係我 blog 嗰邊咧就未搞得切嘅，係啦，因為都正在忙湊 BB 啊吓，係啦，咁就所以嗱，其實好多人 WhatsApp 係啦，好多小妹妹啦，我咁樣講啦，小妹妹佢 WhatsApp 咧同我錄音嘅。但係咧，我講到明唔好錄音噶啦，其實係啦，因為我真係湊 B B，我唔會聽到你個錄音講乜嘢，係啦，因為我個 B B 喺度喊嘅時候，你哋會覺得我有時間去聽你哋講嗰個錄音嗎？你仲要係嗰個錄音，其實只係一個我字一個唔字嘅時候咧，其實認真嚟講，你哋係嘥緊我時間，係啦，呢個真嘅。咁即係你有啲嘢。即係打字打唔到嘅，咁要錄音嘅，咁嗰啲梗係冇辦法啦。但係嗰啲一個我字一個唔字啊，即係可能就係講一句嘢啊嗰啲，有陣時問我貨品啊嗰啲，其實你打字我會睇得仲快啲，因為錄音上你講嗰段片嗰個標題最慘係，仲係真係跟翻足個標題嚟講嘅時候，其實你仲要啦啦咳咳嘅時候，我係聽唔到你講乜嘢㗎。係啦，你直接 copy 個標題 send 過嚟，我反而知道你話乜嘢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電話 number 喺呢度，係啦，呢度，咁就大家直接揾我電話 number 啦。好，所以大家記住真係唔好係啦，真係唔好望住個片名，跟住錄音同我講係邊一段，我唔知你講緊啲乜嘢㗎，因為你講到啦啦咳咳，我係唔知你講乜嘢㗎。你再唔係你直接 cap 張圖掉俾我都好啲，因為我一定會知，係啦。同埋你哋真係唔好為方便自己成日喺度錄音啊，因為我真係我講到明我係唔會聽㗎，係啦。即係除非有陣時真係分零鐘。唔係，因為1分零嗰啲錄音或者幾分鐘嗰啲錄音咧，通常我就知道會係打字打唔到出嚟，一定要講嘅，咁我嗰啲我先至會聽㗎。因為有小朋友試過 send 段錄音過嚟，係可以唔成10幾秒，但係唔講嘢，直接咁樣成段10幾秒就係得個唔字。係啦，好，咁今日介紹嘅咧就。大家見到好多 iCarly Star 嘅散卡，同埋係啦，有好多人問咗我好耐嘅學生證，係啦，咁呢一張學生證呢，同普通嗰張呢係有啲唔同嘅，係啦，咁就有人問我點解會遮住晒條曲，我都係嗰句，我係唔會送曲㗎，我係絕對唔會送曲㗎，係啦，再加埋學生證呢啲咁重要嘅，俾你嘟咗一次，即係我講句唔好聽啦，你段片嗰度 keep 咗張相出嚟，攞張相印咗出嚟之後喺部機度玩，咁我呢張學生證就廢咗噶啦，我自己呢張，咁就變咗係嗰個人唔使問學生證都可以玩得到噶啦，同埋因為呢一個係特別版嚟嘅，就唔係普通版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寫住 Premiere？呢個係會場先行限定版嚟嘅。係啦，咁遲啲仲會有其他啦，即係佢麥當勞嗰度更衣室嗰度有一張啦，跟住日本七仔嗰邊限定嗰度有一張啦，咁裏面限定嗰啲嘢咧係一樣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都個 QR code 咧係可以睇到第一集嘅，同埋裏面有啲特典嘅髮型，就要用呢一張先至會有嘅，係啦，好，跟住呢度係啦，呢度係乜嘢咧？呢一張就係跟埋頭先嗰張學生證嗰張 promo 卡，係啦，但係呢一張未必會有啦。而家嗰陣時係啦，嗰段時間啦，5月中嗰段時間啦就好多嘅，因為佢一定係呢一張
跟埋張學生證一齊嘅。咁而家呢一張通常都冇乜噶啦，係啦。然後呢度，唔好意思啊。然後呢一度就係大卡啦。因為呢而家呢張學生證呢，通常呢就唔跟我張 promo card 同埋呢一 set 入學，因為嗰陣時係跟呢一 set 入學啦，跟呢張 promo card 啦，連埋張學生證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翻嚟啦。好，跟住呢一張大卡，係啦，呢一張大卡都少有嘅，因為佢係初期嗰張冇跟到入學啦，就跟呢一張。已經叫比較中期少少嘅 promo card，係啦，同埋呢個係條裙嚟嘅，就唔係上面着住呢一條，係呢一條呢度係啦，大家睇清楚下面啦。如果係大卡嘅話，係呢一張呢一度呢個位先至係嗰條裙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見到呢一張呢，佢呢個呢，就呢件衫嚟嘅，就唔係上面 S4 件衫，大家留意一下嚇。係啦，咁呢度就兩張大卡。呢一張大卡點樣拎呢？呢一張就話冇跟學生，冇跟入學服之後，跟住跟呢張啦。好啦，呢一張點樣拎嘅呢？咁就係呢度，佢會有個小冊子嘅，嗰陣時會場嘅時候，係啦，會有個小冊子嘅，咁就要吸齊呢度4個人，係啦，咁就吸齊呢度4個人之後呢。係啦，呢度都講明嘅，吸齊4個人之後呢，就可以攞到呢張大卡啦，就係呢一張啦。咁沒有其他方法攞出嚟嘅，只有呢一個方法可以攞到呢一張嘅啫。佢亦都可以話作為一個初期特典，係吸引你哋即刻去呢個 event， 係啦。好，然後仲有呢個。咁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呢一 set 入學呢，就係跟呢一度嘅，係啦，咁就一包其實有3張嘅，係啦，咁我哋拆嚟睇一睇啦。好，咁就要等等啦。係啦，咁就因為而家呢，全部曲都要遮，就有少少麻煩，要大家打等嘅。係啦，咁就好，大家 Yumi 呢套入學啦。其實記得嘅話呢，佢已經出過好多次啦。係喎，到時 Yumi 呢套係出咗好多次，因為佢小學1年生、小學2年生、Child 嗰啲都係送呢一 set 入學，但係佢嗰啲送嘅入學呢，就下面呢個位呢會有個書名嘅，但係呢一 set 就係唯一一 set 冇書名嘅，就係會場呢個先行版就冇書名嘅，即係正統其實應該係呢一張嘅。咁呢一 set 呢，因為好初期就好少貨，係啦，咁大家注意下，基本上佢而家呢後面個背面啦，係啦咁講啦，個背面啦。基本上都係咁樣噶啦，都好少會轉，因為佢而家唔需要特別整個背面，係除咗上次糖卡嗰一啲之外，即係糖卡啊嗰種抽包啊係一 set 嘅嗰種呢，就會有埋個 character 啦。如果唔係，通常 promo 卡後面都係咁樣噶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呢6張係咩嚟嘅呢？好，咁我就攞出嚟，攞高少少。好，呢3張係啦，咁大家見到係 Hime 啦，然後重點係其實呢度，因為 Hime 嗰套入學呢，其實呢原本喺機台排出呢係特典嚟嘅，因為要特登喺上網嗰邊攞咗學生證先啦，跟住上網嗰邊特登去 log in 嗰個 account， 跟住再報到嗰個 account， 然之後再去玩嘅時候入100 yen， 人哋出張卡嘅，咁佢就會指定係出 Hime 嗰張卡嘅，咁就
入夠3次出齊一套咁樣攞翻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可能真係海外地區嘅人係做唔到噶，因為你個 account 未開噶，係啦。然後就呢度，咁呢3張就大卡嚟嘅，咁就係而家佢喺呢個專門店啦，完成佢某個條件就會俾一張你嘅，咁就總共3張一套。因為咧佢呢一套跟嘅時候咧，就佢送嘅時候唔止係呢3張嘅，仲有呢度。好，大家見到係 Ume 係啦，咁就係 Ume 套入學係啦，我都係嗰句，大家會發現 Ume 套入學係出咗好多次嘅，係啦，咁就總共係6張。然而，我建議大家攞嘅話，真係攞嘅話，或者真係買嘅話，買咗 Hime 嗰套先。Ume 嗰套真係太容易入手啊！即使唔係嗰個版本都好，但係 Ume 嗰套係好容易入手。Hime 呢套就真係好難搞，海外嘅話係啦。如果你日本國內嘅話，咁梗係容易啦。所以日本國內嘅話，其實我諗兩邊都唔成問題，攞邊邊都係啦。咁就呢度總數6張。好，然後咁就呢度，咁就佢機台嗰個小冊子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就同你講啦，要張學生證，咁就當然你講得 S4 嗰4個 group 咧，你係可以入到去嘅嗰4個 group，係啦，咁啊大家注意翻啊嚇，咁部手機未有嘅。部手機會有機台聯動嘅，咁就等佢出咗之後睇下官方再點樣宣佈啦。好啦，然之後佢呢度講明啦，呢個 iCard 就佢有3樣嘢揀，飾品佢嗰件衫顏色同埋嗰件衫嘅型，咁就可以揀嘅。咁就呢3樣加埋出1張卡，所以今次佢嗰個可能性基本上係無限大嘅。因為佢今次部機係有2個 mon嘅，大家注意啊嚇，係啦。咁呢度呢4套係啦，呢4套就係今次嘅 PR， 今次係 P 卡。咁啊，暫時4個品牌係啦，就未有第5個係啦。呢個就專門店係啦，專門店代表人物啦，夜空係啦。呢個嗱，呢本小冊子最主要嘅重點喺呢度係啦，大家見到有特啲嘢嘅，係啦，咁佢就都講明㗎啦。嗱，用學生證嘟咗先，跟住嘟呢條曲，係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可以轉佢個形象啦，係啦，咁就雙馬尾，跟住鮮粉紅頭髮，鮮粉紅嘅隱形眼鏡，跟住呢個貼耳嘅短髮，淺紫色嘅頭髮顏色。同埋淺藍色嘅隱形眼鏡，係啦，然後呢度就係介紹佢之後會出嘅會，係啦，大家注意啊，今年唔會出 3DS game 嘅，係啦，咁就要喺佢 3DS 嗰邊 download 落嚟玩嘅，係啦，同埋今次 3DS game 如果你要攞新歌咧，你要過日本嗰邊玩完之後先至有，係啦，玩機台係機台，好啦，然之後呢度係啦，跟住呢一個係今年先有嘅。都係今年先有嘅，就係鎖匙扣，但係鎖匙扣裏面隱藏咗 QR code，跟住一嘟完之後咧係一套衫嚟嘅，就機台嗰邊用得嘅，大家都注意一下啦。今次佢真係慳你錢慳得好犀利啦，佢而家直情有啲唔出卡，直情係將個曲攞上喺玩具裏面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呢度8月13號就會有 iCard Star 嘅劇場版，然後4月29號開始發售呢個前賣券。係啦，咁當然要追前買券嘅各位，亦都遲咗。係大家見到呢段片其實係啦，我而家6月嚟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頭先講 Hime 嗰套入學啦，就係呢一度講點樣攞啦。係啦，咁大家注意下，攞 Hime 嗰套入學咧，其實係有時間限制嘅，去到係啦6月尾，我冇記錯。即係啦，咁佢最後好啦，咁就大家記住
上個 blog 同埋 Facebook 專頁，係啦。咁大家當然要留意最新情報嘅就 Facebook 專頁嗰邊啦，係啦。同埋大家記住嚟電話 number 呢度，大家記住千祈真係唔好錄啲無謂嘅錄音俾我真係唔會聽噶，因為我而家同以前唔同，我而家要湊 BB，我以前唔使湊 BB，所以變咗其實我時間係冇咁多嘅。咁大家真係要揾我嘅，揾我傾偈唔係問題，即係你打電話嚟同我傾偈唔係問題，但係 WhatsApp 嘅話就真係唔好又錄一個音，跟住10幾秒一個錄音，因為我見到你10幾秒，我以為你係打字打唔到，有嘢問我，跟住我聽完之後10幾秒都係嘅時候呢，我就真係會好嬲嘅，因為你真係浪費咗我同 BB 相處嘅時間，係啦，咁就大家記住，千祈唔好 send 廢錄音嚟，係啦，認真嘅求大家，千祈唔好咁樣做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